經常都聽到有人講人生無常啦，讓每一個傷心嘅故事都成為我哋嘅成長嘅契機。每一次嘅痛楚，不單止係對他人嘅心情嘅回顧，亦都係對於我哋自己每一個人重新去認識。當我哋學會心痛自己，去理解自己嘅價值嘅時候，就會以一個更高嘅標準去睇待你身邊嘅人同事。珍惜你身邊嘅人，珍惜你家人，珍惜你嘅朋友，因為每一段感情都係珍貴嘅回憶。更重要嘅就係好好去愛你自己，因為只有懂得去珍惜自己嘅人，懂得愛你自己嘅人，即係你自己啦，先能夠喺無常嘅生命之中揾到真心嘅所屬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uko，歡迎嚟到 So Greeting，踏入我的 podcast 嘅第4集。2月4號立春嘅日子，哇！眨下眼，一年又過，踏入2026年，今日已經係立春嘅日子。眨下眼，下個星期又過多一個禮拜又過年啦。大家有啲咩準備呢？新嘅一年有冇好好去計劃下？新嘅一年，今年應該喺無論工作、事業、學業定還是你嘅副業度會有所進展，或者係有咩計劃呢？咁啊，立春嘅日子咧，就通常喺出邊都見到人，可能係拜神啦，或者係今朝都聽到有好多網上或者係甚至之前都有啲朋友講，喂，立春嘅日子咧，除咗擇吉時咧去拜神啊，甚至就係我哋要打開道門迎接呢個新春嘅來臨。有啲乜嘢想同我哋嘅神明指導神去祈福呢？無論點都好啦，新嘅一年呢，都祝福大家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呢，雖然講就好容易，但係真係要好好去愛錫自己，有一個真係好健康嘅身體，先能夠去做自己想做嘅事情啦。好，今日咧就第4集啦，我嘅 podcast 真係說時那時快啊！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嘅題目，經常性都聽人講，喂，活在當下，好好活在你呢個 moment 啊！所謂嘅當下，究竟係咩意思呢？我可以想講就話，人生真係好苦短，喺呢一個生命裏邊，早排。其實應該係1個星期左右啦。咁我屋企嘅隔離嘅鄰居嘅婆婆咧，就日日都會見到嘅呢個鄰居嘅婆婆。咁啊，近呢1-2年咧，佢就因為年紀大啦，咁就要坐輪椅咁樣啦。咁好啦，每一日咧都要佢嘅即係隔離個婆婆都有個工人姐姐嘅，就每日都會落去買報紙上嚟俾婆婆。去到某一啲鐘數嘅時候咧，就會同阿婆婆咧就出去散下步啊，曬曬太陽。咁有一日咧，當我出門口嘅時候，準備出去食早餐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見到好多警察上咗嚟，走咗入去個單位入邊，同埋出邊咧亦都有啲救護人員。跟住我，哎呀，今次係咪婆婆有啲咩事咧？因為婆婆都年紀大，應該有80幾90歲噶啦，咁樣即係認識咗呢個鄰居嘅婆婆多成10幾年咁樣，都好好關照，每一年都會傾下偈啊，過年都會俾利是我屋企人嘅咁樣。咁啊，就後期就聽到個救護員講，哎呀，佢昏迷咗啦咁樣。嗰一刻咧，我個心入邊翳一翳，點解會咁嘅？琴日仲好好地嘅喎，琴日仲見佢落街。坐住輪椅仲曬太陽，仲好好喎，仲會打招呼嘅喎。點解今日就好似突然間與世隔絕咁樣嘅？嗰心就翳一翳。後期我食完早餐返嚟嘅時候咧，就經過樓下呢一個管理處，就同呢個管理處叔叔講：哇，叔叔啊，阿婆婆點啊？因為頭先都見到好多警察同埋救護員上嚟，咁後期就得知到婆婆已經走咗啦。原來佢喺半夜睡覺嘅時候就離開咗啦，所以我感到人生真係好無常。所謂有一句講就話，閻羅要你3更死，不能留到你去5更。真係人生好無常，好短暫，所以我哋就係話要好好活在當下，好好去珍惜每一個
當下同你身邊嘅人，無論係家人又好，朋友又好，你嘅伴侶都好，好好去珍惜，因為 no one to guarantee 下一個冇人會知得到下一分下一秒會發生什麼事。喺我腦海咧，經常都出現咗有一樣嘢，就係臨在。近呢幾年成日都聽人講臨在，究竟係咩意思咧？今日咧就想講一講關於禪修有3個嘅技巧啦，都可以講話唔係話講一個技巧嘅，但係因為呢樣嘢咧，其實係超越咗所有嘅 skill， 超越咗所有嘅過程，超越晒所有嘅開始同結束。佢就係一個存在性。當你去理解每一個人嘅本質，每一個人嘅真我嘅時候，一種嘅永恆嘅存在，其實無時無刻都存在嘅，超越咗時間，超越咗空間，超越咗一個個體，你就會明白所謂嘅終極，又或者最高源頭係乜嘢。所謂源頭就係宇宙咁樣啦。宇宙，我哋未嚟呢個世間嘅時候，就係喺一個我哋嗰個所謂嘅靈性。我哋靈性喺邊度嚟㗎？其實就係喺我哋嘅內在，佢就已經其實喺呢一度存在咗，喺我哋內在存在。所有嘅道路，所有嘅宗教又好，所有嘅方法或者形式都好啦，都唔能夠達到你內在嗰種嘅終極。點解？因為你已經係嗰個終極。點解可以咁樣用一個形式又或者個手段去達到你自己呢？呢個就係本身就係一個嘅輿論。你所有嘅努力，所有你追求嘅嘢，所有你渴望嘅嘢，都係遠離你自己。因為你喺幻想當中，你認識唔到你自己真實嘅面目，因為你全部都係得個想像出嚟嘛。你真實嘅面目係點樣？所以就係話，所接觸嘅各種嘅方法同埋嘅手段，接觸嘅宗教又好，無論你天主教、基督教、佛教或者係其他宗教都好，接觸到各種嘅靈性嘅體系都好，你係想去點啊？去達成咗一個所謂嘅終極，所謂嘅圓滿，就好似簡單借一借佛教咁樣啦。喂，我哋修行嘅皈咗依啊，或者係其他嘅密宗，或者佢哋 ending 佢哋嘅 purpose 係乜嘢先？我都想做到達到去終極，甚至有聽人講話，喂，我要同宇宙合一，我要達到圓滿，甚至係一啲宗教度，我要最後我走離開嘅時候，我想返耶穌嘅身邊，聖母嘅身邊，能夠希望達到圓滿嘅終極。但係唯一嘅真相係啲乜嘢？你本來嗰個圓滿，你本來就係一個佛，你本來就係一個神嚟㗎啦。其實每一個人都係一個佛，每一個人都係一個神明，每一個人都係，只不過我哋嚟到呢個世間嘅時候，所接觸嘅嘢好似俾個紅塵一個大染缸遮住咗。其實每一個人個自性就係圓陀陀光灼灼，每一個人都有個佛性喺度。點解你會意識到呢樣嘢嘅？問一問，因為你跟一個嘅源頭，呢個終極啊，連呢個宇宙都可以咁講，連接咗，而被幻想所阻礙咗。因為你好多時候人又好中意點啊？想像啊嘛，諗到幾咁好啊！如果我有錢會點呢？如果我有大屋，如果我有車，如果我有點，好多幻想，好多嘅假想像，阻礙咗我哋嗰個自性，我哋個原本嗰個真我。所以就係話，我哋需要各種嘅方法啦，係咪啊？各種嘅手段，先至可以所有嘅努力。不過我哋要點樣去破開呢啲咁嘅幻想呢？你並唔係話要成為一個好完美嘅自己，因為你本身就係唯一嘅實在，唯一一個嘅存在，你已經好完美㗎喇。所有追求完美，所有追求超意識，所有追求終極嘅諗法都好，想法都好，其實都係喺幻想入邊。我哋嚟自都係同一個源頭，我哋都係嚟自同一個宇宙，
同一個地方嚟，只不過拆散咗。A 係你，B 係你，C 係你。呢個係我先生，呢個係太太，呢個小朋友。其實 end up 你走，你離開嘅時候，你翻個源頭嘅時候，所謂一本散於萬船，萬船歸於一。呢個一成日都聽，即係如果有啲宗教都會聽到呢句説話。呢個一就係源頭啦，只係好多拆分咗好多嘅粒子，然後跟住之後好多嘅粒子砌成咗一個個體。我哋都係嚟自一個come from 邊度啊？源頭啦。呢個源頭係唔可以分割嘅，佢係一個統一，佢係一個一個體系，冇話一個個體啊。呢個源頭係咁嘅，嗰個源頭係咁嘅，冇。呢個個體係統一 combine 晒，只不過係拆分咗好多嘅微粒子，然後跟住我哋就投身咗你嚟地球，你就係呢個男士啦，你就係一個女士啦，係咪？呢個個體性只係進入咗一個幻想咗之後咧，佢係可以會逐步去創造出嚟，從一個陰陽慢慢變成一個嘅所謂嘅精神，或者係有思想、係有情緒嘅、有肉身嘅一個個體，即係好似原本我嚟嘅時候，可能冇任何思想、冇情緒，係冇一個肉身喺度，佢就係慢慢演變咗一個陰陽，陰係咩？女性，陽係男性咁樣，最後就變成一個個體。但係我哋對於最高層次、最高嘅層面嚟講嘅話，我哋嘅靈魂啊，我哋嘅 soul 就係呢個人，冇一個所謂嘅個體性，冇一個獨立嘅個體性。你呢個靈魂係點？你呢個靈魂係點？冇，我哋嘅個體性只係幫我哋去認識我哋最終嘅實在、最終嘅 ending 嘅存在，認識到我哋去好多嘅唔同嘅面層、唔同嘅面向啦，可以咁講。只有即係令到我哋去認識呢樣嘢，只有嘅係就係一，或者多過，或者等於一，係完整。所以佢係點啊？係冇對立、冇二元性嘅對立，係一個一個整體、一個統一嘅體系咁樣。講到呢度會唔會有啲複雜咧？好似越講越深添。咁我再慢慢再深入去講講，所有二元性嘅對立同埋分別都係幻想，都係由呢啲嘅思想，由我哋嘅意識、意念根所創造出嚟嘅一個嘅幻想。所以當我哋相信呢一種嘅二元性嘅時候，就會有分別啦，有分別心嘛，係咪？二元啊嘛，二元性有好與壞、黑與白、是與非，係咪？好與壞、高低起跌，有終就有點，即係起點有終點，有呢個分別心，有呢個分別二元性。但係當對於永恆嘅終極嘅實體嚟講嘅話咧，佢係起點嚟嘅喎，亦都係終點喎。即係佢又話係佢可以講話呢個又係起點，呢個又係幾個終點，冇二元性分立，冇二元性嘅比較，佢係一個過程。所以我哋所有嘅追求，佢其實係一場夢嚟嘅。但係呢一個夢，佢又唔係世俗嘅夢，世俗嘅人啊，追求嘅夢咧係虛假嘅，唔實在，即係唔實在，唔可以永久性嘅。但係當你渴望真係想追求一個終極，呢一個嘅夢就係實在嘅真實嘅夢，佢係可以點樣嘅？令到你醒咗之後嘅時候，係咪？亦都會令到你覺醒，或者令到你迷昧之中去覺醒。虛假嘅夢只會點啊？你不斷輪迴，好似沉淪喺個輪迴無限 loop infinity， 即係好似不斷循環有循環。但係真實嘅夢會點啊？一聲你會醒，呢個就係一個嚟自最高嘅一種嘅認識，對於真理嘅認識。所以我所尋求嘅就係我自己啦，係咪先？最簡單嚟講，我自己啦，我唔係話要尋求一個，我要點啊？我要成為一個佛啊，我要成為一個神啊，我唔係要話一個源頭，但係而呢個源頭其實佢係揾緊嘅係乜嘢？就係自己咯，我咪係咯，我係嚟自邊度？頭先剛才講就係，其實每一個人都係嚟自一個源頭。神又係揾緊啲乜嘢？神梗係揾翻佢自己啦，係咪？
佛係揾緊啲乜嘢？揾緊佢自己。呢個自己就係咩？我頭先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哋嚟自邊一度，come from邊度。當你識得呢個概念去認識，調翻轉嚟諗嘅時候，你就唔會覺得係一個好卑微嘅人類，一個個體。你已經係完全係擁有你所有嘅可能性，即管係點都好。你可能話會經歷一啲嘅發夢做夢嘅過程，你可能會經歷一啲靈性上嘅成長或者各種嘅階段，儘管可能佢係喺幻想當中，但係一個幻想都係為咗乜嘢啊？佢嘅目的係乜嘢？打破世俗嘅幻想，我哋要喺世俗裏邊打破呢樣嘢，回復翻內在嘅真實。我哋修行嘅都係一個 skill 嚟噶嘛，可以難聽講咪手段啊，一個技巧嚟噶嘛。點解要修行啊？點解嘅？點解啲人要翻教會？點解啲人要需要念經嘅？目的係乜嘢？就係用嚟要打破嗰啲嘅障礙。我哋所認識嘅我哋嘅真實，我哋嘅真我就係嗰啲嘅幻想。所以當我哋呢啲嘅幻想打破咗嘅時候，呢啲種種嘅技巧，所謂嘅手段，已經係點啊？唔重要啦。你想象一下，我而家要過對面條河，我而家就要渡河啊！你需要嘅係乜嘢啊？喂，我而家過條河，我唔通俾條梯我咩？係咪先？唔會噶嘛。我需要嘅係一艘船啊，係咪？但係當你過到彼岸嘅時候，你呢艘船呢個工具，你仲需唔需要啊？唔需要啦，係咪啊？仲有冇意義啊？冇意義啦，係咪啊？我只不過需要達到彼岸，由此岸到彼岸，我只需要一艘船，係咪？我過到對面，我仲攬住隻船咩？冇意思啦。所以修行其實都係一樣。當你認識到你自己真我嘅時候，你開始融入你自己真我，你會發現到乜嘢？你會發現到你嘅真我其實係一條道路嚟，就係好似一切嘅宗教嘅源頭啊，天主教、佛教、基督教啊，其他教都好，你唔再需要依賴，唔需要依附任何嘅道路，唔需要依賴任何嘅宗教，咩宗教都好，萬物都歸於一㗎啦，都係你 end up 嘅所有宗教都係想返咩？返天啊，返源頭，你唔會落地獄㗎嘛，係咪？唔需要再追尋所有嘅以外嘅嘢，一啲嘅權威性嘅嘢。要記住一樣嘢，你就係權威，你嘅靈魂，你 your soul 就係至高無上嘅權威。佢可以俾你嘅係咩？你嘅靈魂可以提供 provide 到你啲乜嘢？無窮無盡嘅 wisdom 智慧啊，智慧。所以我哋喺呢個角度去理解就係，我哋係可以超越所有嘅形式，所有嘅方法，直接達到skip 晒所有 step， 直接達到我哋內在嘅本質。所以係唔需要用啲咩方法啦，唔需要咩技巧。當你達到嘅時候，仲需唔需要啲方法？需唔需要呢啲技巧？你需要嘅係乜嘢？你需要嘅係咩？只係能夠你承認呢樣嘢，你必須要承認，你就係至高無上嗰位嘅，你就係嗰樣嘢，你呢個就係實實在在嘅存在，實在係實在。倘若如果要翻譯啊 translate 一種嘅語言嘅話，咁就係點啊？你必須要非常非常絕對地，十分好肯定自己，我就係我所是，我就係存在，你唔能夠一絲有懷疑，即係你有好肯定 make sure， 你千唔可以有半點啊，唔好講一絲嘅懷疑。點解？因為你懷疑嘅話，你就又會跌翻入去邊啊？一種二元性咯，有對立咯，有比較咯，係咪？好與壞。但係如果你相信，好堅定，好十分相信呢樣嘢嘅話，好十分於臣服一點嘅話，臣服我哋源頭，臣服我哋嘅宇宙，你就會發現咗嗰樣，你就係嗰樣嘢，你相信嘅，你就係其實同宇宙合而為一。所以最高嘅實相裏邊，其實係通過咗一樣嘢，相信 believe， 通過咗臣服。佢唔係話通過一個方法，唔係通過一個技巧，
因為所有嘅方法都意味住你同佢意思 I mean 係源頭啊，係咪意味住你同佢都係分離？但係呢一種其實都係錯過你嘅，最終極嘅實相裏面，你就係嗰樣嘢。嗱，你點可以能夠去幻想你同佢係有分離咧？係咪？即係深入啲 deep 啲去諗呢樣嘢。我同嗰樣嘢源頭其實根本兩樣嘢嚟㗎，唔係諗。如果你咁樣諗就錯，你要深入啲去睇嗰樣嘢。所以我哋要揾到一個嘅絕對嘅臨在，臨在就只有當我哋達到一種絕對嘅臨在嘅時候，我哋先至會意識得到你同源頭、你同宇宙、你嘅本性、本質、你嘅本性、你嘅本性啊，你源頭同光出嘅靈性，同你嗰個靈魂、你嘅 soul， 從來都係同一個源頭。如果你有呢一個嘅認知嘅話，你當下就係你所追尋嗰一位啦。簡單啲嚟講，講咗咁多可能有啲深入，都好似唔知我講咩。簡單啲嚟講，呢樣嘢就係即刻 right now， 佢係冇一個時間嘅過程嘅嚟講，即係有開始有結束噶嘛。中間個 procedure 就係一個過程，佢係冇過程喎，冇一個話好努力嘅過程，佢就係一個認出。所謂嘅你嘅認出就係你所追尋住嗰樣嘢，處於一種完全一個合一嘅狀態。呢一個合一就係我所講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叫做臨在，臨在則靜，覺察退則雜念生。一句話提醒我哋喺日常生活當中要保持一個警覺，時時刻刻要覺察自己所在嘅當下，就好似禪師所講嘅突然棒喝，學習喺生活當中經常去檢視自己嘅狀態，時時刻刻都要返去我哋身體嘅覺察裏邊，深深嘅扎根，對於自己嘅內在意味住全然安於身體內臟之中，去專注返我哋內在呢股嘅能量，感受下當下嘅自我，不單止係可以幫助到我哋保持呢個臨在，令到喺我哋生活繁忙之中揾到一片嘅寧靜。今日分享到呢度為止，下集再見，拜。